排咧最火熱嘅一定就會係 Sony 呢一隻嘅 WF-1000X-M6 啦。呢隻耳機喺音色上面俾到好大嘅驚喜我，究竟點解呢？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嚟。佢係可以俾到一個既有彈性又闊而又厚嘅一個音色俾我喎。佢有好多唔同嘅 effect 嘅樂器嘅，即係譬如呢度有吉他，呢度無端端嘅吉他會左右啦。咁跟住之後佢有時有啲後風琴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咁樣 effect 飛嚟飛去嘅。咁呢一隻耳機出到嚟嘅感覺咧，係比我平時聽會聽多咗好多，我哋平時好少聽嘅一啲背景音樂，將嗰個歌手嘅人聲咧，佢都可以 highlight 翻出嚟嘅。單元方面咧，今次咧亦都係咧專登做咗一個新嘅驅動單體啊，去貨翻呢一個嘅 1000X-M6 嘅。最外邊嗰個咧就會係一個空啦，跟住中間咧就有一個 dome 嘅，咁啊兩個咧就形成一個單元咁樣嘅物體。咁而外邊嗰個咧就要既軟熟啦，亦都要夠韌性啦。喺呢個狀態之下咧，就可以出到一個更深啦、更沉啦、更闊嘅低頻啦。咁而中間個 dome 嘅位置咧，佢就會用一個更加硬嘅物料咧，去令到個高音嘅伸延力啊，同埋嗰個分析力咧，可以做得更加精準。兩種唔同物料嘅設計呢一個嘅驅動單元之下咧，咁佢就可以做到咧呢一個高中低三頻咧都有咁 detail 嘅一個反應同埋一個效果啦。Sony 再一次咧可以咧就打破到我對於耳機嘅既定嘅一個印象啊！